小時喺度趕忙咁樣去錄製一首歌，係因為呢位朋友創作咗呢一首歌先，呢位叫做阿 Pan。佢創作咗原裝嘅曲同埋詞，然後佢請咗林夕嚟同佢一齊修改呢一首歌嘅歌詞。我哋俾啲掌聲佢好唔好啊？我知道今日其實我哋當中有好多各行各業嘅人，咩人都有。阿 Pan 你係做咩㗎？公司。佢係做玩具公司嘅。佢其實都唔係一個全職嘅音樂人嚟㗎。佢亦都唔係一個政治家，亦都唔係一個搞政治嘅人，亦都唔係一個搞社運嘅人嚟。但係我哋每個人都有良心，我哋嘅每個人都係香港人，都係一個香港公民。所以無論你係喺咩崗位，你係屬於咩背景，你係嚟自咩零後，都係應該用你嘅方法去發聲，繼續發聲。無論以後點樣，我哋都要繼續發聲，做一個堂堂正正嘅香港人。作為歌手，唔係太多嘢可以做到。我喺呢一段時間入邊見到我哋香港嘅年青人，我哋香港嘅孩子非常非常有勇氣，但係面對一個好黑暗嘅時代，呢一份勇氣係好容易就唔見咗。所以我希望我哋呢一首歌可以幫你哋將呢一份勇氣鞏固，將呢一份勇氣用音樂、用文字去記載落嚟。希望你哋每一位行到去人生嘅任何一個階段，都要記得呢一刻，我哋香港人係有呢一份嘅團結，將呢一份嘅團結一路延續落去。呢一首歌，佢嘅名字叫做《撐起雨傘》，希望我哋香港人、香港嘅年青人、香港有良知嘅所有人，我哋一齊繼續拿住呢一份勇氣，繼續撐落去，送俾你哋呢一首歌。呢一首係屬於香港人嘅歌。